開嘅交叉。係啊，跟住放上網，華北環仆街。唉，你睇而家錄埋像，都話你睇。啊！你影埋後邊睇有幾多車路塞緊？後邊全部塞晒，全場塞車。陣間你影埋個女仔，陣間我話唔俾錢睇下會有咩反應？塞晒，塞成個鐘。3條線冇交叉咗啦。俾部貨車遮住咗。啊！再嚟呢度影，3條線交叉。影住個女仔應該有咩反應喎？係咪唔使俾錢啊，靚女？你未開晒呢度，又多過5部車，咪唔使俾錢啊？法例話嘅咯。公路法例話咯，你未開晒呢度，全部係紅燈。唔緊要，我影住你㗎啦，得啦，照幾啦，我會擺上網㗎啦，會咩㗎啦。亦都影住你嘅樣啦。好嘛。